阿昌入咗嚟就阿昌咁我哋係咪齊人㗎啦？開始住先啊！阿鐘 Sir 嗰邊佢要晏少好，少。咁阿唐 Sir，我瞄住晒大家先，咁阿昌你，如果你要講就你嚟。咁或者我做咗個開場白先啦，咪好歡迎大家嚟到我哋 Hong Kong ITA Taekwondo Inter-School Championship 嗰個裁判班。咁我哋今日咧就會講搏擊同埋套拳嘅。咁首先我哋先會講搏擊。咁我以下時間咧就會交俾阿沙班 Alex。Alex 你得未啊？係，大家好，係聽唔聽到？聽唔聽到？聽到。我聽到。係，咁我開始先咯。有冇 PowerPoint？好的。Andy Sir，你係咪會 share 個 PowerPoint？係啦，而家 share 個 screen 啊，睇唔睇到啊？哦，好。我睇到唔係 full screen 嘅，定係因為我個電話問題啊？我仲見到大家啲頭。見到大家嘅頭啊！哦，等等啊，我再 share 個先。咁我講住少少先啦。好。咁比賽場地大細就7x7米嘅。咁離開咗7米之後咧，就係出界。係啦，啱啦，係。咁搏擊都會分翻小學組、中學組、大專組同埋公開組嘅。然之後個體重係就係2 kg 啦。對制搏擊就一樣分翻3組，但係男女唔可以分組埋一隊，同埋識帶一帶都唔可以同一隊嘅。係。咁跟住我哋就會講裁判個入場方式啦。係啦，裁判入場方式一樣有4個角嘅裁判啦，中間裁判同埋裁判長嘅。咁整個流程就係紅方入場之後就藍方，雙方敬禮，唔係雙方向裁判長，然之後向中間裁判同埋雙方選手敬禮啦。係。咁下一 part 咧就係講每一位裁判所需要負責嘅任務啦。咁首先講裁判長先啦，裁判長就會有晒成個比賽嘅最終話事嘅決定權嘅，同埋最重要一點就係控制比賽嘅強度啦，即係 contact level， 即係例如一個高大嘅選手同一個比較矮小嘅選手嘅時候，咁就要留意翻選手嘅攻擊嘅力度啦。咁助理就要負責幫裁判長嚟確認選手個名啦、計時啦，同埋記錄個犯規次數。而中間裁判個職責就係發號施令啦、犯規判罰啦，留意每一個選手嘅情況，而且時刻都要留意裁判長嘅指示嘅。同埋每次裁判長有説話嘅時候，中間裁判負責召喚4個裁判去同裁判長交流。咁4個裁判有一個重要嘅地方就係淨係計分，但係要必須自己睇到先可以計分嘅，聽到就唔屬於有分嘅情況啊。OK， 好，下一 part 係啦，比賽嘅時間咧，小學組咧就會進行1分鐘1回合，休息30秒，咁進行2回合嘅。係，而中學組以上咧就打1分30秒1回合，休息45秒。咁如果第2回合大家都係打回嘅時候，就會進行個粒星嘅黃金得分1分鐘。咁呢個時候裁判員即係4個裁判咧，就要站立起身嚟留意下邊一個最快攞到第1分，攞到第1分嗰個就為之勝出。對制搏擊就一樣啦，每人都要出場1次，每個回合就1分鐘。如果打咗5個回合都未分到勝負嘅時候，咁就會雙方派1位選手出嚟進行呢個黃金得分嘅機會嘅。好，咁下一 part 就講裝備啦。
係。咁裝備咧，我哋會透過藍色頭盔同紅色頭盔嚟分辨。Sorry，阿昌，等等先。係啦，等等先。 OK 因為 OK，我因為頭先要 add in 嗰個 guest， 我要跳翻出嚟。好的，可以啦。OK，咁暫時前面有冇啲咩問題想問先？冇問題，我繼續啦嚇。OK，好，接落嚟裝備啦。咁我哋就喂，聽唔聽到我講嘢啊？係聽唔聽到？聽到。邊個？係我想問啊，頭先咧，佢話聽到唔算係得分率，咩意思？我唔係好明。咩聽到唔算得分？眼見到先為之得分，有效得分。咁係咯，唔關乎聽到嘅問題啊？聽到係咩意思啊？就即係例如踢到得分位有分，即係踢我哋中個分，但係唔帶夾噶嘛，唔帶夾乜冇聲啊，乜都應該。所以我可能我都唔係好誤解呢樣嘢。好，冇問題啦，咁就當睇到先算啦。係啦，有睇到先計分。係，唔該晒。唔該。好，跟住繼續講翻護具方面啦，係護具方面，我哋就用紅藍色頭盔嚟分別紅藍方嘅。咁如果冇頭盔，大會會有限嘅數量去提供嘅。咁比賽前記得問大會住啦。跟住就可以戴甲啦，同埋護陰就必須就喺道袍裡面嘅。係，跟住拳腳套方面咧，咁就要拳套同埋腳套都要戴翻 ITF 認可嘅拳套腳套啦。同埋拳套必須留意翻選手係會結到掌心嘅，當你戴咗拳套。咁護腳套一樣啦，即係要戴一個軟式嘅腳套。大家都望到右方嘅紅色格仔咧，咁泰拳啊、boxing 啊、MMA 嘅拳套都唔可以用嘅。好，下一頁咁就講腳部嘅。等等先。阿昌有少少補充。如果小朋友咧個頭盔咧會有面罩㗎。小學組嗰啲係啊。戴咗面罩就唔使戴牙。戴咗面罩就唔需要戴牙膠，係啊。中學組冇。哇！佢哋都可以戴牙膠嘅，如果戴咗面罩係咪？佢中意戴都冇辦法嘅，有啲。哦 ，OK 嘅，係啊。咁我想問咧，咁護手鏡都可以戴㗎嘛？佢哋係咪啊？可以嘅。OK，得。阿昌你繼續啦，唔該。係，下一 part 就係講腳徑。腳徑咁教練留意翻啦。咁我哋必須係獨立式設計嘅，即係左邊綠色格仔嗰隻，淨係護徑就護徑，護腳就護腳，唔可以用右邊紅色嘅連體式嘅護腳套腳徑，呢隻就唔可以，即係泰拳啊、散打嗰啲腳徑都唔可以用嘅。係啦，接落嚟就會講得分嘅地方啦，合法得分嘅地方。OK，咁首先我哋講翻啦，我哋得1分、2分、3分呢3個分可以攞嘅。咁手打頭同埋身就1分，即係你紅色同埋黃色嘅位置就係得分地方啦。咁用腳踢到身，即係踢到黃色範圍咧，就係2分；踢到頭紅色嗰點就係3分。咁留意翻拳頭啦，手部。咁手部所有技術都可以用嘅，即係直拳、邊捶、勾拳都可以，但係前提係要有收拳，係啦。你甚至轉身邊捶，你都要有收拳。如果你想用呢個動作嚟失分嘅話，係啦。咁接落嚟就會講犯規啦。唔好意思，我問一問嘢先。唔好意思，我問一問，即係你原地 side kick 都係攞2分，原地 side kick 踢頭又係3分，唔理你轉唔轉身，係咪？係啦，冇加分嘅，即係最多就攞到3分啫，係咪？係啦，冇錯。OK，有冇話記一拳必須要起腳啊？即係好似以前咁樣2拳必須要起腳嗰啲咁嘅嘢咧？冇嘅，呢邊冇嘅，係冇嘅，即係我可以打4、5期得噶咯喎。可以，你就算無限車輪拳，如果打得中人哋嘅話，都係一樣咁加分。即係冇話規定一定要起咗腳先嗰啲噶嘛？冇。OK，明解，唔該。暫時呢度得。sorry 啊，張 Sir，我補充一下，
咁即係可能同其他派唔同啦。我哋轉唔轉跳唔跳咧，即係踢球都係3分嘅。咁呢個就係我哋嘅3分制啦。咁補充一下呢個圖可能冇顯示到嘅咧，就係喺維也納派或者朝鮮派咧，你個手如果黐住個身體嘅時候，從而俾人踢中咧，佢係會當身體嘅一部分，咁人哋對手就會攞分。喺我哋呢邊彩拳派咧，隻手係冇分嘅，你唔會執到 warning， 亦都唔會得到分。所以成隻手由膊頭到手指咧，都係不能得分嘅位置嚟嘅，即係俾人踢到。呢個係應該係啊，即係踢咗手部係冇分攞噶嘛，係手臂啊、冇分膊頭啊嗰啲都攞唔到噶嘛。以我所知，條派如果你黐住個身咧，對手唔喐咧係冇都冇啊，有嘅。唔係我哋我唔知啊，佢哋唔知 anyway 啦，我呢度我呢度係唔緊要，冇分。我哋知道我打開都係冇嘅，打開就冇嘅，可能佢哋計咗又唔知啊。我哋唔好考呢樣嘢。嗱，頸係禁區部位嚟嘅，頸係禁區部位嚟嘅。即係下陰啊、頸啊嗰啲啦。冇錯啦，冇錯，即係可能我呢個圖未必show到啦，咁就腰以下啦，唔係腰帶啦，同埋成條頸嘅所有範圍係啦。呢個正常嚟啊，已經。OK， 明解。好，繼續可以。OK 啊，正常。好，跟住咧就到警告跟住咧就到我哋有3樣嘢有警告同埋嚴重警告同埋累積3次嘅襟針會扣1分嘅，唔係3次3次3個係1分 ，sorry 3次係啊，3個 warning 1分啊嘛扣。係。OK。好首先有6個普通嘅，如果你跟住隻腳踏出任何出界嘅話咧，除非俾人推撞，第二就係故意跌落地下，唔理進攻或者防守。等，你講緊第幾個 slide？你講一講你係去到第幾個 slide？我配合你嘅。呢個係講緊犯規係咪？係啊，犯規啊嘛。係啊。係。係啊，有呢6個犯規啊嘛。係6個 warning 係啊。呢個係 foul。你係講緊邊個先？你係啦。講緊故意跌落地下嗰個啊嘛佢。哦，你講緊警告。係警告嘛？係警告。即係如果佢用 WT 嗰啲咁樣白踢完自己跌落地下，都係 warning 噶啦嘛，對於。係啦，啱做正常啊。係啊。第二個係隻腳跌落第3跌倒啦，無論佢有意定係冇意啦。第4個就係打完之後自己扮受傷，係啊。好，等先啦，唔好意思，等先。因為佢我 share 唔可以 admin 個 guest 嘅，佢要等一等。係有人入咗嚟上，但係因為我要俾佢入。中上。Andy Sir，如果佢踢人自己跌倒咧，咁啊係俾人 warning 自己跌倒啊，定係話人哋拱佢咧？屬於如果佢踢人自己跌倒嗰個都會扣分嘅。喂，即係唔關對方事。warning 啦，係啊 warning 一個啦，即係對方冇事啊，對方啊，係啊。但係如果你踢中咗嗰下，你係企穩，雙腳企穩嘅話咧，係合法得分。但係如果你踢完之後隻腳跌咗落地，係嗰分係唔得分嘅。係啊，啱啊，正常呢個正常得分啦，明解。等先，好快啊！等 Andy Sir send 翻嗰個咯。睇緊先啦，因為佢 admin 都咁好難算我 share 先，一陣再好繼續。你繼續分你自己個。好，
唔見咗個 screen，得唔得啊？未見到。未見到，未見到。未見到啊！而家咧？有。而家得未啊？哦，而家得，而家得。我睇呢個警告啊嘛。好，跟住去到第6點啦。無意攻擊非法目標，即係譬如打到腰以下啊，腰以下頸啊嘅地方。第7就係未經主裁判同意之後整裝備，譬如話打下突然間你甩咗帶，跟住走去綁帶啊，或者甩咗拳套，跟住自己走去自己執翻個拳套嗰啲。第8用手同埋膊頭去身體去推嘅對手，得唔得？好，跟住Andy Sir 下一個。下一個係呢個。係啦，呢度有幾個簡單嘅圖啫。咁呢個或者 skip 一 skip 啊，好似唔啱嘅。係啊，呢個唔啱啊！你繼續講不如咁啊，阿 Sir，可唔可以 define 一下咩叫做第2點啊？stepping completely out of the ring， 完全出界。如果我哋7乘7咧，會唔會有一條 border 㗎？我哋如果7乘7嘅話，我哋總之有7乘7，如果一隻腳出咗界嘅話咧，唔叫出界，2隻腳出晒就叫出界。但咁就係有一樣嘢係咪？如果佢一隻腳出咗界，但係另一隻腳懸空咗，就當出界啊？係。OK。如果左右腳轉交替嘅話，唔當出界。係咪我意思話？跳高針譬如佢一隻右腳出咗界，踏咗喺出邊，但係佢隻左腳喺入邊，但係冇踩到地下，係咪算唔算出界？踩咗一隻唔算。踩咗一隻唔算，冇踩一拎起就算。我拎起咗就算 ，OK。一拎起咗就算，踩咗唔算。OK，踩住就唔算，一隻腳出界，一隻腳入邊踩住就冇事啦，係咪？係。仲有我想陳 Sir，問可唔可以先講先啦。可唔可以解釋下第8點？pushing 嗰個 pushing with hand shoulders， 咁呢個條件之下係咪 exclude 即係唔計 pushing kicks？ 我聽唔到 ，sorry， 唔好意思。第8點可唔可以重申一次啊？哦，第8點係用手推，用個膊頭或者用身體推撞。如果 front pushing kick， 除非你好肯定睇到佢係 front pushing kick， 因為做裁判係比較難。如果睇到真係 front pushing kick 嘅話，就可以叫俾警告佢嘅。唔可以打 pushing kick 啊？唔可以，所有 pushing 嘅嘢都唔可以。即係唔打 pushing kick。我哋係特登冇寫腳喺度㗎，所以咧 pushing kick 咧係會冇得分，但係唔會被扣 warning。留意翻。即係如果打 pushing kick 就有 warning 㗎啦，變咗。冇 warning， 冇 warning， 都唔會冇分，係。我哋冇分又冇 warning 係咪？冇錯。如果4角裁判可以斷定嗰個係 pushing kick 嘅話，就會冇分，亦都冇 warning。OK， 明解。仲有頭先想問一問嘅咧，即係有時咧就互動緊，踢到後邊嗰啲係冇 warning 啊，定係有 warning 咧？因為你互動緊係個問題又有呢個爭議喺度。如果雙方有動作互動緊，佢咁啱轉身，佢想踢 reverse， 但我踢到佢後邊嘅話咧，係唔計扣分嘅。冇得分，冇扣分。係。OK， 明解，唔該。好，可以去 foul 啦，唔該，即係扣1。OK， 重擊第一個重擊，何謂重擊嘅話咧？就係打完之後冇收手，打到去，譬如我一拳衝埋去，係我係失平衡，企唔穩嘅先為之重擊。同埋第二個就係、如果踢咗個對手落地，你故意踢到對手嘅話咧，都係 foul。第3係掃腳啦，
低數，踢到佢數低。第四行埋去，呢個係其他派別可能要注意下。攬係啦，譬如 holding，我哋所有譬如踢到個隻腳 hold 住我隻手，啱啱隻晾住隻手 hold 住咗嘅話，都係。係。咁係第五個。我 hold 住係唔啱噶，你捉有心捉同冇心捉，譬如佢啱啱佢條帶棘住咗，剩嗰啲係點算咧？如果睇到真係冇，如果你 hold 條帶棘住咗嗰啲，唔係叫犯規啦，係啊。唔係有時睇唔到啱啱黐一黐件衫嗰啲咁解啫。或者跟住叉腳嗰啲咯，都唔會計 holding 嘅。係唔會計 holding 嘅。會叉住。第五個故意攻擊非法目標，就係譬如踢下陰啊、踢頸嗰啲位置咯，係啊。OK。第六個違反體育精神，即係譬如講粗口啊、鬧佢嗰啲咯，係啊。用粗口鬧或者然之後發晒爛渣嗰啲，掟護具咯，係啊，最基本可能發爛渣，係啊。係跟住到DQ 啦 ，Andy Sir 唔該。OK。好，DQ 嘅無視裁判員嘅行為，譬如我叫你嗌。無視中間裁判失控或者冇控制收回情即係對手打完之後突然間仲可以發晒爛渣咁樣，呢個就係取消資格啦。累積3次頭先嗰個侵針就會取消資格。受酒精藥物影響啦，藥物啦。發脾氣、冇控制或者言語情緒底下啦，侮辱對手、教練、裁判員或者任何一個工作人員，咬人、捉人，或者呢個就可能少啲啊，用指甲係啊，或者用攻擊對手啦，用膝頭哥拳腳，即係用踭、用膝去攻擊對手啦，造成對手失去知覺。即係譬如打到個對手，佢對手暈緊嗰陣時，你仲走去打，係啊，呢個都係會取消資格嘅。係啦，係啊，呢樣應該係 OK，點解？係。跟住。Andy Sir，跟住佢仲有冇圖？有冇圖啊？唔知你講邊個喎？呢啲你講到亂晒龍。唔係我有 copy 嘅，copy 咗幾個。唔係，我哋都會 send 翻 PDF 俾大家嘅。不過不過值得一提咧，就頭先阿陳 Sir 都有提過，因為 holding 咧喺第二啲派別度咧，可能係warning 嚟嘅啫。咁喺我哋呢派咧係扣1嘅。咁另外頭先講過嘅爭同失咧，喺某啲派別都係減1啦，我哋就直接disqualify，咁所以就某啲條件我哋就會升級咗嗰個罰則，有啲就放咗，咁所以都要留意翻呢啲劇位啦。咁我哋咧頭先阿陳 Sir 講最後就9點咧係令到人哋不省人事嘅，咁呢個我哋新加落去嘅，咁所以咧呢個如果你主動構成一個不省人事嘅攻擊咧，喺我哋呢度都係直接 disqualify 㗎啦。咁我都想補充一下咧，頭先其實係阿曾 Sir 嗰 part 㗎，係關於4個裁判判輸贏嗰一樣嘢。咁留意翻咧，我哋就並不是按分數而取決呢個輸贏嘅，而係計每個裁判嘅 vote， 即係佢嘅投票啦，或者佢最後舉旗嗰個意向。所以咧，你成場比賽裏邊咧，譬如就算20-0或者20-1都好啦，係唔關係。你最多嘅票數只係得4票嘅啫，即係就算4個裁判投晒你咧，已經係最多㗎啦。你實質嘅分數係唔關係嘅。咁而且我哋係會以大半數嘅投票為主，即係話如果有3票半打和、1票半藍，或者3票半打和、1票半紅都好啦，個結果都係打和。嗰個條件就係咁樣樣。唔好意思，我要問清楚呢個。咁如果你係唔計分，你又唔係打電子噶嘛？即係唔係打呢個電子出嚟噶嘛？係咪？係。咁啊，舉旗噶嘛？係計最後
嗰位裁判。唔好意思，我想問咧，你係舉旗噶嘛，係冇分數打出嚟噶嘛，係咪啊？冇錯冇錯。咁話得咯，咁我哋唔使我唔使同啲學生講話計分數咯，係計裁判舉旗咯。冇錯冇錯。咁啊4-3就輸硬噶啦，34個人1-3就輸咗噶啦，唔使諗噶啦，除非你係兩紅兩藍嘅啫。咁啊重賽啫。打和啦，3和1乜嘢都係和啦，即係我哋以點樣啊？唔明呢個三紅一藍又和？三和一藍或者3和1紅都係和，明唔明啊？即係過半數嘅裁判決定咗係打和，所以咧第4個裁判係判紅定藍都好啦，都係。即係如果有4個裁判，有3個覺得係和嘅，就即係打和係咪啊？冇錯冇錯，即係呢個 OK，而家了解到啦。頭先我有少少唔明啫，我明白。以過半數嘅決定為準嘅。好，明解，唔該晒。仲有一個係關於黃金得分，咁頭先阿張 Sir 都有提及到嘅，黃金得分係不計時限嘅，咁咧我哋係要以一個有效得分為主，咁亦都要以4個裁判都同意嗰一分先至為之勝方。不過呢一分咧，亦都可以以負分為勝出嘅，即係話你打緊嘅時候，萬一你個對手儲夠3個warning，咁扣1，咁你就自動贏咗噶啦。又或者佢突然間得咗個襟針，你都可以贏嘅。咁所以嗰個得分條件就唔係淨係正面攞分嘅，對方嘅負面攞分你都可以贏嘅。呢個係黃金得分嗰個規例。哦，明解。冇補充啦，唔該。冇啦。好，係咁多。